2026年7月22號星期三嚇，而家7點52分。呢度青山公路啊，呢個方向呢，就繼續去元朗嗰個方向嘅。剛才呢，就搭52X 喺呢度落車，後邊係屯門市廣場，呢度已經係屯門市中心嘅範圍㗎啦。今日會去行九徑山啊。剛才嗰個巴士站呢，就係華都花園嗰個巴士站嚟嘅。咁而家要向前行去前邊賽馬會嗰度，要匯合多一個隊友嚇。呢度有個香港道德會啊。如果搭車去到市中心呢，可以經呢個天橋再扮翻落嚟，就上翻嚟呢一個位置㗎啦。咁嗰度呢，亦都有輕鐵嘅。係一個輕鐵站嚟嘅嗰度啊，齊人啦！今日我同2個年青人啊，一齊上九徑山。好，而家出發。咁現在呢，就8點20分啊，我哋過去對面嗰度，嗰度就何福堂中學啊。呢度呢，就係麥理浩徑嘅終點啊！麥理浩徑個牌呢，就係 M28，麥理浩徑嘅全長100公里啊！喺西貢北潭涌上游嗰個位出發，嚟到呢一度100公里。我哋今日呢嘅路線呢，就係要逆行一段麥理浩徑先。OK，let's go。經過井頭上村嘅北村嚇。麥理浩徑第10段，咁喺呢度就自然學校呢度上去，咁我哋繼續呢個方向上。開頭呢一段基本上就挨住呢啲黃色欄杆，一路行上去就係啦。嗱，咁今日我哋要上嘅九徑山呢，就海拔508米啊，應該係。咁剛才我哋起步嗰個位置，青山公路近屯門市中心呢，嗰個位置海拔大約12米，咁即係呢，攀升大約都有至少400幾米㗎。留意翻地下嗰啲指示咯，跟翻麥理浩徑行。咁最近嘅天氣呢，都係唔係幾穩定嘅，咁啊有時會有黃雨啊、紅雨甚至黑雨咁嘅。咁今日呢，就叫做較為好天，不過好似預測呢都會有1、2陣雨嘅。咁啊暫時天氣都算幾好啊。要慢慢補咯。前邊呢度呢，就要轉左啦。我哋行咗13分鐘到，就嚟到麥徑倒數第2支牌啊 ，M199。嚟到一個交界位啦嚇，咁啊麥理浩徑咧，應該轉右繼續直行嘅，進入大欖郊野公園範圍。咁我哋咧就會轉左，就走屯門徑。呢個位置咧海拔大約90幾米啊，咁我哋繼續出發。呢度要上一段，呢度有個警告牌嘅。路段呢就係艱險難行嚇，咁不過條路咧修建得好嘅嚇。咁我哋就由呢度開始上九徑山，現在海拔咧110米度嚇。咁個路況咧開始咧就較為甩咳崎嶇，不過咧依然係清晰嘅。挨住隔離呢個溪澗，九徑山嘅北坑啊，又叫獵桃坑。咁呢條路呢，一路行呢就會直上東昇坪嘅。
中途會留意一啲路口位咧，我哋會轉去右邊，抄右邊嘅山脊咧上九徑山先嘅。沿住溪澗一路向上行，呢度有條好明顯嘅路，走咗總共1.4公里啊！咁呢個位置咧，好明顯，亦都好容易越過個溪澗走過去嘅。左邊、右邊呢條路係兜翻落去嘅。都係繼續上，左邊繼續上。繼續上啊！開始見到你啲石頭咧，又加咗啲釘喺度嘅。做鞏固嘅。你有冇做其實九徑山呢一段路咧，特別係離開咗屯門徑之後啊，其實就好多分支路線嘅，有機會會迷路嘅。但係基本上咧，如果揾到一啲一路係向上升嘅路線咧，都應該會帶到大家上九徑山嘅。但係咧，都係最好自己咧預備定咧嗰個離線地圖啦，隨時咧睇翻地圖，睇下係咪自己想要行嗰條路線。過咗個溪澗之後，呢度咧就有一段較為潮濕嘅路段，一路向上升嘅。不過嗰啲石頭咧都係有人加咗釘嘅，亦都有防滑墊。我幾年前有一條片，亦都係上九徑山嘅，喺另外嗰邊，即係景峰嗰邊上嘅，有經過彩虹橋嗰段嘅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睇下嗰條片啦。咁今日咧，其實就由另一個位置上去九徑山。咁事實上咧，九徑山咧就有好多條路可以通到上去嘅。所謂九徑咧，就取其好多條路徑咁解。我自己走過嘅上九徑山嘅路線咧，應該我諗都有5-6度啊，5-6度不同嘅路線。OK， 好啦，呢段峽谷嘅斜坡路段咧，總算暫告一段落啊，嚟到一個平位，可以稍為休息一下，睇下風景。咁呢度咧，其實有條路咧，就挨住個溪澗咧，旁邊另外一條路上嚟嘅。咁我哋可以喺度打下卡啦，睇下風景先啦。哇，好正啊！成個屯門市咧就喺個青山下低啊！睇個風景，打個卡咧，繼續行。我哋行咗1.8公里度，海拔大約260幾啊！上面零零舍舍咧，見到有嚿好似蘑菇咁嘅東西，咁嗰度就大嘴鳥石，我哋會上到嗰度先。一路喺右手邊咧，其實都有唔少位置可以欣賞屯門市嘅風景啊！由青山一路向右邊殺過去嘅呢個連綿山脈咧，就係有名嘅杯嶺雙道啦。所謂杯嶺咧，杯就係杯渡山，就係指青山啊；嶺者咧就係嶺渡山，就係指源頭山啊。因為源頭山下底有一間嶺渡寺啊嚇。
咁所以呢一個連綿山脈咧，就係遠足界咧號稱嘅杯靈雙道，都唔易行嘅，因為咧好多都係啲浮沙石路，跣到七彩嘅嚇。我哋繼續上。嗰個影相啦。咁啊，大家開始見到，你好，見到好多呢啲防滑墊啊！嗱，呢啲防滑墊可以講係九徑山呢段路咧一啲特色嚟嘅，同埋啲石頭有啲係加咗釘咁啦。咁因為呢段路其實都幾跣下㗎，暫時都還可以嘅。咁啊，就嚟去到大嘴鳥石嗰度咧，嗰段路係特別斜嘅嚇。呢度咧好似有啲分支路嘅，其實匯合嘅嚇，兩邊都得嘅。回望一下我哋走過嘅路，欣賞下啲風景。嗰度係源頭山啦嚇，去到嗰度咧差唔多就去到天水圍嗰邊嘅啦。咁而家我哋係上九徑山，屯門市咧就俾個九徑山就喺呢邊，就係東邊，同埋咧杯靈雙道咧就喺佢嘅西邊。屯門市咧就俾呢兩座山脈咧就包喺中間嘅。好啦，我繼續出發。離遠見到前邊有嚿好得意嘅石噶啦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有個好似圓形，有個十字，上邊咧有兩隻眼咁嘅。咁啲山友叫佢做鬧鐘石，似唔似個鬧鐘？又似唔似啲卡通人物咁樣？係啊，進化做我唔記得，進化做好嘈嗰隻，好嘈嗰隻啊！咁大條嗰隻咧。呢度一小段我哋要落一落先嘅，有人鋪咗啲防滑墊啦。而家嗰兩個後生仔就喺個鬧鐘石下方，鬧鐘石。OK， 繼續。一段好斜嘅路啊，直上到去經過嗰嚿好似蘑菇咁嘅怪石。呢一帶嘅山路咧，其實好多分支路線，但係基本上如果你唔係一定要去一啲奇形怪狀嘅石頭打卡，行啲大路一路上山嘅路線咧，就可以引領你上到九徑山㗎啦。開始好斜啦，有啲位咧。如果行唔慣，可能都要手腳並用。嗱，嗰度就係大嘴鳥石啦。所謂大嘴鳥咧，都係啲山友起嘅名嚟嘅啫。咁其實你自己聯想到啲乜嘢，咪叫佢做乜咯？上到嚟呢個大嘴鳥石咧，就2.3公里啊，海拔大約380米。一幅幾唔錯嘅構圖啊！呢個大嘴鳥咧就喺個青山旁邊，因為青山呢個方位咧就係向西嘅，所以日落咧呢個畫面係幾靚嘅。有個大嘴鳥好似咧就喺度睇日落咁樣。嗰度有嚿石咧，有阿肥佬乜喺度塗鴉咗。嗰個修字啊，唔知係咪佢嘅手筆嚟啊？山野不留痕啊！請各位山友高抬貴手，唔好到處塗鴉啦。嗱，嗰度大家見唔見到個水塘啊？我見到啊。嗰度就藍地水塘啦。大嘴鳥石呢度打個卡咧，我哋繼續上。嗱，嗰度咧有啲電信發射站，嗰度就係九徑山頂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暫時離開呢條主路，就喺呢個位走落去睇一睇嗰個 Ironman 石。呢度有條都幾清晰嘅路嘅，咁一路咁樣走落去，咁要落到去先見到嘅嚇。要再落啲先見到啊，應該大概喺嗰個方位嘅。咁啊，冇記錯應該係嗰嚿啊，但係而家呢個角度咧仲未睇得清楚嘅，所以我哋盡量揾啲路線咧就
挨去左邊，要走一小段嘅啫。落到一個低位，試下回頭望，應該嗰嚿就係 Ironman 石。咁我要再行過少少。開始咧比較熱啦，但係仲要再行過啲嘅，比較少人行啊，所以見到啲草咧長得好長啊，可能要再落少少啊，要再落少少。咁不過咧好似都幾雜亂啲草啊，喺呢度望一望就算啦。嗱，嗰個就 Ironman 石。咁我哋因為而家呢個角度咧唔係咁見到啊，要再走落少少。咁但係因為咧可能最近都比較少人行啊，啲草都生得好密。咁所以決定咧就唔繼續行啦，咁喺呢度望一望就算啦，原路上返去啦。如果個角度啱咧，你會睇到咧個 Ironman 咧就好似係望住個青山，望住個屯門市，喺度守護住屯門市噶嘛。跟住呢度我哋又會經過一個平位嘅。一個大平位，咁我哋就會繼續上。有啲電信發射站，嗰度就九徑山啦。好嗱，嚟到呢度呢，左邊有條路微微落一落，跟住就會沿嗰邊一條好清晰嘅路呢，跟住就上九徑山噶啦。咁如果繼續行呢條路呢，就會扮過嗰個山先落返去嘅。咁但係上邊呢，就有另一個打卡位呢，就天后之床。咁今日我唔上啦，略過天后之床，我哋喺呢度過去。九徑山在望啦，10點43分，呢度有條山路落返嚟嘅。咁如果頭先我哋繼續上呢，就會經過天后之床，就喺呢度落返嚟嘅。見到屯門嘅黃金海岸酒店啊，穿過一片樹林先啊，一片小樹林。所有煙味我都搞唔掂。走埋呢一段路就到啦。好啦，開始見到好多呢啲9孔嘅防滑墊啊，即係表示咧已經好近九徑山頂啦。嗰邊嗰個位呢，就叫做大石頂啊！呢度開始呢，見到大欖涌水塘，即係千島湖啦。個海拔507米㗎啦，上邊呢就有微波輻射嘅，所以我哋盡量唔好喺度逗留咁耐啦。呢個位呢，係九徑山嘅山頂，507米。我哋落返去先。上邊呢就有微波輻射，唔好留咁耐。行到嚟呢度呢，我哋走咗2個鐘頭46分嚇，3.4公里嘅咋其實。喺呢一度我哋稍為休息欣賞下風景先。所謂九徑者，即係好多條路徑可以上嚟嘅。咁頭先我哋就沿其中一條路線上，而家我哋就沿另一條路落啦。就喺呢一邊呢，有一條樓梯嘅，我哋就喺呢度落啦。呢條呢，就係所謂九徑山嘅天梯，就會落返東昇亭啊。會先經過一間屋仔嘅，有個 number 585。呢間屋唔知以前我哋做咩㗎啦。好，走天梯落山。迎面嗰度應該係落到一個凹位咧，微微上返去嘅。
終於我哋嚟到東昇亭。到啦，嗱呢個東昇亭，嗱我哋原定咧就落到嚟咧就繼續走虎地郊遊徑咧，就去埋藍地水塘，跟住喺藍地嗰度散嘅。今日咧天氣都熱，我哋就諗住咧喺呢邊啊落翻屯門徑，走埋呢條徑散隊。呢度大概係虎地郊遊徑嘅半程位置。好啦，嗱休息咗一陣咧，我哋繼續出發。嗱旁邊呢度有一條路都可以落嘅，呢條虎峽谷徑。行前少少啦，就直接走翻屯門徑咧，就係呢邊啊。咁呢條係屬於屯門徑嘅九徑山段，我哋喺呢度落。咁呢度繼續去咧就虎地郊遊徑，都可以去到藍地水塘嗰邊嘅。嗱，今日我哋唔去藍地水塘啦，沿呢條路落翻去屯門徑。嗱，幾個鐘頭前咧，我哋上山嘅時候就嚟到呢個位。就轉咗去呢個溪澗邊咧，就越過去咧，就走咗去隔離嘅。而家咧就繼續挨翻原路落翻山啦。我哋行程記錄到呢一度咧，咁啊總共走咗咧6.1公里到啦，4個鐘頭。而家咧中午12點28分去揾嘢食，下回再見，拜拜。